大家好啊！我就係同 IN 係咪6762一齊玩嘅 Minecraft YouTuber。咁我哋今日就係連機啦，一齊玩呢個小遊戲啦。大家咧咁聽到啲背景音樂，背景音樂嚟嘅，其實嗰啲唔使理佢嘅。啊！有人打我，竟然係咁。而家攞個架車佢啦。豪仔打你。喂，坐我架車。做乜嘢啊？你係我㗎。入嚟一笨，我掘爛啲嘢佢。慢慢掘得咁，一個啫嘛。真係救命！竟然惹起我，哇！毛啊！我打死你啦！佢做乜嘢啊？呢個人力車真係唔好坐。哇！俾佢打我。你，喂，打毛啊！咁你都換咗個男人核突 skin 啦，超醜。我都幾好睇啊！機械 skin，有種機械 feel。我手個人有油。哇！衝啊！救命呢度！咁我要搭翻架車上去。哇！我游過嚟都得啦。唔係鴉片，可能鴉片啊！我死咗，最衰我唔跑啦。點解冇咩嘅？點啊？游水咁嘅？唔通？有哇！原來啊！係咁喎！點解冇咩嘅嗰度？你食好啲啊！你食到雪三冇收你。係冇㗎，啱先我係冇橋俾你，扮到係空㗎嘛。其實佢用嗰啲咩時候啊？嗰啲你見唔到嗰啲咧？穩定啲啊！好啦，呢排咧就話玩下選擇好陣營，之後投沙子開始遊戲啦。哦，你唔去啊？落去啦！左邊開始遊戲都係即將，左邊即係呢度啦。邊個着咗呢種？落去啦！我死咗落嚟。旁邊有啲小機關可以睇到，注意撐，小心輸啦！旁邊有啲小機關，哇！你跌落去就輸嘅咩？魚竿一個啦，有個3啦，非一般嘅。失敗。推薦使用潛行鏡。點樣走啊？投沙咯，喂！哇！點解咁嘅？我投咗沙都冇效嘅。死啊！唔好呃人嘅。真係。佢真係呃人。就真係丟起來手。走啊！可以落去咯。做咩咁嘅？
過等佢哋時候咧，就食下嘢先啦，唔好理佢哋。我嚟咗你做咩嘢啊？哦，呢個俾玩法嘅。冇用嘅。共四波三條命。我而家都卡咗喺度啦，我已經唔使玩啦。箱咧？咁走啊！呢度，去到呢度。咁走啊！去到呢度之後。唔驚啊！後邊啊！呢度啊！後邊跳落去啦，雲。嗰個阿飛咧，哎呦叫嗰個阿飛。咩嚟？咦，好似玩嘅。喂，我賺咗。咩冷啲？我哋走落去啊！我哋走落嚟。呢次仲唔係啊？呢次仲唔好玩嘅。呢個條因為太悶啦，所以 IN 係咪咧6762咧就決定唔玩啦。咁今集到此為止啦。咁大家咧就俾多一個 like 我哋啦，同埋訂閱我哋啦。咁我哋係勁搞笑啊！記住俾個 like，IN 係咪6762呢位 YouTuber 啦，同埋我May 月鳳美係咁多，多謝大家。